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日終於翻拍片啦。啲週冇嚟，今日呢，我就會翻大約5集啦。上一集呢，就應該上咗去 YouTube 噶啦。咁呢，今集呢，我哋就嚟拍偶像學園先啦。因為得4分幾鐘嘅啫。咁呢，我哋先買啲重複卡。呢啲想要可以同我講，我買嘅。有啲重複卡，乜鬼嘢視像都唔信嘅。好多重複卡，呢一沓都係我上次爆盒剩翻落嚟嘅重複卡。上次爆盒就冇影到，因為太亂啦嗰度，我真係唔敢影，同埋太多人，好鬼嘈，我驚你哋受唔住，所以冇咯。算啦，再攞呢個盒子。咁呢就可以一 set 買嘅 N 卡有品牌就一張買15啦。一 set 呢 N 卡冇品牌一 set 就都係30蚊啦，唔係好貴啫，定價。有品牌就10蚊。我會私人送你一啲卡嘅，咁都幾靚嘅啲卡都。私人送你啲 R 啊 N 啊嗰啲咯，應該唔會搞 CP 啊。我比較想要美嘅，大家如果有美嘅可唔可以俾？好啦，一 set 呢度就係啲重複卡。好，之後呢就係卡簿啦，仲有啲花今日就係介紹卡，下一集先介紹其他嘢。仲有嗰啲 file 啊嗰啲我下集先介紹。北大路已經就破卡咗啦。學生證 ID 卡啦，呢度呢啲。Oh my god！ 咁就呢，各位，我呢張卡成日甩噶。呢本卡簿唔係好實用嘅啫，冇買。呢啲卡簿成日扣都當我冇扣。好啦，繼續。咁呢，有啲 R 同 N 人嘅，頭先我都可以同你換啊嗰啲之類，可以換，不過要係 R 卡，唔會用普通卡。呢個係第5彈嘅 R 卡。CP 一張買50，一 set 買150。呢啲卡全 N， 好多全部一套啦，呢本卡簿裏邊裝住。咁呢張呢好難儲，呢一 set 太難儲。同埋呢個爭件衫，如果大家有我可以同你換。咁呢仲有呢啲，俾我儲到美月好正。咁呢我終於儲到美月啦。最後一頁就Love Print 對鞋。最後一頁就係咁多啦。呢2張我賣10蚊，太平。套戲刑警賣5蚊。呢下呢，算啦，仲有時間介紹埋個 file 先。仲有個 file，咁呢佢就係前後嘅，都有好多位偶像。如果呢我講得太細聲，就 sorry 啦，因為我而家呢就唔係好得閒。咁呢出邊有少少噪音呢，就唔使理嘅。嗱，呢啲噪音唔使理。咁呢就係咁啦，裏邊空嘅。咁係咁，好啦。今日嘅介紹到此為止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